可唔可以唔好成日喺屋企打遊戲啫？我唔得閒，唔通打你咩？你搵啲其他嘢做下得唔得？我釣魚好冇？好啊，釣魚好啊。釣竿、釣箱、抄網，分鐘幾千蚊上落㗎。咁出去打羽毛球一個波20蚊，20蚊還好啦。，1個鐘打下2個波啊！咁你做啲其他嘢啦，一日到黑喺屋企打遊戲，我今日嚟媽出去陪下我啫嘛。喂，大姨丈啊，可唔可以叫姨媽唔好嚟住先啊？你老冇嬲啦，頭先講笑㗎咋。點啊？你大姨丈有冇過翻兩天俾你咁啊？求人不如求己，早準備好啦。香飄飄古方5紅卵乳茶，裏面有5紅膏、紅茶包、牛乳溫養杯同紅棗枸杞小料包。5紅膏裏面含有紅糖、紅棗、紅豆、紅皮、花生、枸杞子、當歸、黃芪、乾薑、紅參、松半玫瑰露等等10幾種食材，仲有中華老字號李良製嘅技術支持。3分鐘都唔使由起味加再乳沖一杯啦。味道同紅棗牛乳茶差唔多，而且一啲都唔似薑茶咁辣啊！呢個係同浙江中醫藥大學一齊研發嘅，唔好話你啦，我飲完都精氣神啊！依家有暖養計劃，買一箱還送一杯啊！飲完之後成個人都暖粒粒啊！係咧，再教你一招啊！將手交叉放喺小腹上面，跟住咧就往上一剔，就左右揈5個8圈，就放鬆。哇！喺邊度學翻嚟㗎？嚟啊！豬乸嘅產後護